OK，咁多位同學仔，大家好嗱，咁啊好快就到 examination 啦，咁唔知大家準備成點樣啦嚇？喺個聖誕假期裏面，我哋好早之前就派咗 past paper，咁唔知同學有冇做晒一次 OK 或者以上？咁但係如果啲同學可能我假期冇做到 OK，又或者以前我哋學過嘅嘢都隔咗一段時間啦，唔記得晒唔緊要 OK，希望呢個 video去我哋有個好快嘅重溫 OK，將我哋以前學過嘅嘢好快嘅重溫一次 OK。咁所以今次咧，我會特別 focus 喺一啲嘅格仔題目，因為嗰啲就純數字嘅，所以基本上考試咧，你會基本上都係考翻呢啲啦，因為呢啲都係啲比較重要啲嘅概念啦。OK，咁所以就希望呢啲嘅格仔題你都識做啦，好冇？嗱，咁我哋先一齊開始啦，好冇？咁第一條 OK，即係第二條啦。OK，佢話 evaluate each of the following。OK，咁我哋睇一睇 A 嗰條，佢就話負8加3企括號啦，即係乘啦。OK，負2。咁我哋成日都講嘅，先處理咩啊？我哋先處理嗰、個乘嗰邊啊嘛。咁所以我哋負8就照抄啦。好啦，3乘以負2，OK，咁即係會變咗做咩啊？負6啦，係咪啊？負6。好啦，呢個時候用唔用得着嗰啲正正得正啊、負得正啊嗰啲啊？用唔着，因為我哋數字前面只有一個負號，係咪啊？咁所以而家呢個就咁負8再減六，負8再減六咧就係負14啦。O 唔 OK？好啦，跟住然後我哋見到咧呢一度咧負呢個份數入面咧仲有個負啊，見唔見到啊？負入面，OK？咁我哋呢個先可以幫佢處理咗咧，就負就得正啦。OK，所以就會變咗做42/7。OK，再減三得唔得？42/7再減三，即係我哋因為有兩個負啊，所以可以先幫佢 cancel 咗佢，得唔得？咁可能42/7咧就變咗做六啦。咁即係6減3，6減3就係幾多？就係3啦。我冇 OK 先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咧，我哋咧注意第一件事啦，呢一個七同嗰個嘅呢一個中括號入面嘅數字，其實係一個咩關係啊？佢哋係一個乘嘅關係嚟。好啦，咁但係我哋先處理咗嗰個中括號入面嘅嘢先。咁所以呢個七咧，我哋先不變，OK，都先OK，唔處理佢住。好啦，5乘負4，負20。好啦，跟住加嗱，六前面就真係有兩個負號啦，所以就正負得負，得唔得？好啦，七我都係唔喐佢先。好啦，負20再減六，負20再減六係幾多？負20。好啦，呢個係咩關係啊？係乘嘅關係嚟噶嘛？好啦，7乘26等於幾多啊？120，補翻個負俾佢，因為呢度有個負，OK，得唔得？咁就負182，負182，O 唔 OK 啊？好啦，去到呢一度，負56除以負7/16，再除以呢個負6.4。我哋第一件事成日上堂講咩？我哋話先處理嗰個份數，OK，將佢顛倒先，得唔得？咁其他嘢不變先。好啦，我哋所有嘢冇做過嘅，純粹將佢顛倒咗噶啦。好啦，第一件事我哋先將嗰個五十六，因為五十六其實喺上面噶嘛，我哋負56喺上面嘅，即係喺嗰個分子上面。咁我哋先同七約先，OK？如果同七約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呢一度咧，哎呀，Oh my God，OK？佢呢度咧就會變咗做咧負8啦，呢度就變咗做一啦，OK？好啦，跟住然後呢個時候咧，我攞熒光筆 highlight 佢先。我可能細少少。呢度負8，呢度咧就負16。OK，sorry 啊，呢度寫錯咗啊，呢度唔係個除啦，呢度係乘啦。OK，咁然後咧就負8乘以負16，負8乘以負16咧就係128。好啦，128就再除以負6.4。OK，咁有啲同學咧就會慣咗咧，我哋6.4你可以將佢先倍大嘅，先倍大變咗做64先嘅。咁然後你再除完之後，你再將佢褪翻位就 OK。Let's say 嚟為嗰呢一條128除以負64咧，咁就 answer 係負2咯。如果係64嘅話，咁但係而家問題係128除以負6點幾啊嘛，咁即係好明顯佢一定後面要補個零咯，所以係負20，得唔得？即係幫佢借一借個位啊，借個位。我冇 OK 先呢個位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繼續咯。呢一度我哋就揾翻佢啲同類項嘅啫。咁呢個我哋成日上堂都做咗唔少噶啦。我哋先將嗰個 M 畫顏色嗱，記住個 M 前面係楞住嗰個嘅
正負號嘅。呢個三 M 前面，我想問下佢撚住個咩㗎？加 O 唔 OK 先？好啦，跟住我哋攞第二隻色，2M 加2M，跟住就加6M，O 唔 OK？跟住然後最後嗰個就係數字啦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純粹就係將佢合翻睇就做完㗎啦。OK，咁啊呢一度我哋先想就先處理 M 啦，3M 減4M 加2M，乜都冇做過，我哋純粹就將佢移項嘅啫，即係移去嗰個合適嘅位置嘅啫。O 唔 OK 啊？我哋呢度攞再 highlight 多次。得唔得？咁所以我哋就我哋只能夠處理到呢啲嘅同類嘅啫。好啦，咁跟住然後3M 減4M咧，咁就係幾多啊？-1M 咯，O 唔 OK 啊？咁啊跟住咁啊即係負 M 啦，或者啊我哋直接寫負 M 得噶啦，其實。咁啊我跟住呢度咧就係8M 啦，跟住然後就係加1，OK 得唔得？咁我哋會寫負 M 嘅，不過我呢度寫個一就係方便你，即係方便啲方便啲同學。即係了解下嗰個，因為有時候啲同學會問點解會係無啦啦負 M 唔係負1M，其實即係一樣。好啦，呢度都係同樣道理，不過我哋要先處理咗個乘先，因為佢呢度有個乘，得唔得？我哋要先處理咗佢先。咁所以其他嘢有不變先，5加8T，好啦，-2乘3T，-6T，OK 得唔得？先處理咗佢，好啦，然後又合翻睇嘅啫，做完噶啦，數字嘅，OK，咁啊有T 跟個 T 嘅，咁啊五不變咯，8T 減6T 就2T 咯。OK，咁啊，如果前面擺翻我哋就2T 加5都得嘅，兩個 answer 都得。2T 加5，好啦，呢度好似好複雜，其實一樣嘅啫，都係揾翻自己有。咁啊，先 highlight 佢6x，OK，咁啊6x 就有個負4x 咯，跟住就 x 2次 y 咯。嗱，呢度 y x 2次咧係等於 x 2次 y 嘅，一樣嘅。OK，x，sorry，用錯咗先，係 OK。望一望先，大家都係 x 2次，大家都係 y 一個，前後唔同嘅啫。2乘1同1乘2係一樣，所以係一樣嘅嘢嚟。咁就唔好俾佢干擾到。咁所以就我哋又係將佢合翻睇啦，6x 減4x 咯，然後就減嗱呢個我就將佢調一調位啦，即係x 二次咧。OK，你可以其實直接寫x 二次 y 都得嘅，減2x 二次 y，即係同一嚿嘢。咁啊，跟住就再加5y 二次。好啦，呢一度一嚿，呢度第二嚿，呢度係第三嚿。好啦，6減4就2啦，2x。好啦，跟住然後呢個位負一再減二，負一再減二。嗱，呢度大家一樣嘅嘢嚟嘅啫，唔好俾佢嚇到啊。其實呢度即係話負一啊嘛，一字嚟嘅。負一減再減二啊嘛，即係負3咯。負3 x 二次 y，佢個名嚟俾翻佢，再抄翻加5y 二次，得唔得？咁啊一般我哋就慣咗二次擺頭，咁所以我哋就會咁寫咯。咁當然次序唔同咗都 OK，得唔得？一樣。好啦，呢度都係嗰句啦，處理咗乘先。同埋除呢兩個要優先處理。第一件事就8M 減五不變，唔好搞佢住先。跟住好啦，48M 除以六，OK，48M 除以六即係8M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合翻題，-5擺埋一邊先啦，然後就加 8M，嗱呢個係個加字嚟，隱形咗個加，OK，加 8M 再加 8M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就係16M，得唔得？咁啊就可以調翻上嚟都得嘅，都係一樣，OK，得唔得？So far 係冇咩問題先，OK。咁啊，我哋全部都學過晒啦。咁啊，呢度第10條直頭我哋近呢幾日先做完嘅，咁所以應該都 OK。咁啊，呢個好快咁做啦，就係話個11次喺括號出面啊嘛，咁所以就全部都有份啦，11次
n 十一次，咁但係一嘅十一次都係一啫，因為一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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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OK，咁所以都係一嘅十一次。好啦，跟住呢度 c 加 c 加 c 三 c，其他嘢不變先，OK，我哋慢慢嚟。好啦，跟住第二步啦，b 乘 b 二次。好啦，咁即係咩啊？Final answer，合翻睇佢，三 c b 二次得唔得？OK，三 c b 二次。好啦，跟住呢度，我哋先上堂講過，我哋先處理數字先，四乘七28。好啦，n 三次乘n 五次乘 n 三次，係咪 n 15次啊？唔係，指數係相加嘅，所以係 n 8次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呢一度我哋都係同樣做法嘅啫，先處理數字，先處理數字。OK，12同48樣，OK，12同48樣，咁即係話一同四咯，負一呢度係四咯。好啦，咁即係話負一四咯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跟住嗰個指數去相減，下面嗰個係大啲啊嘛。OK，咁所以約完之後就下面剩三咯，樓上就冇咗咯。OK，所以 answer 就係四 over 負一。OK，x 三次，咁但係我哋成日都話個一就唔顯示嘅，所以就咁寫負 x 三次咯。OK，咁啊好少少咧，其實嗰個負我哋可以上翻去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呢度啦，括好外嘅嗰個次方咧，就真係乘嘅，就真係乘入去嘅，所以變咗做 P 八次咯，Q 十二次，P 十 Q 八。好啦，跟住就逐個約啦，係啊，我哋先逐個處理啊嘛，咁所以係 P 贏啊嘛，下面贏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樓上咧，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再處理埋呢一邊啦，Q 邊贏啊？Q 樓上贏，咁啊淨乘，所以 Q 四下面係 P 二次，OK。咁啊呢度咧，唯獨是就難啲，就係話我哋其實要知道，其實佢係二 H 八次係喺個分子上面，即係二 H 八 over 一咁樣。咁所以我哋呢度先唔好理啦，我哋先照抄先。跟住呢度二嘅三次啦，H 嘅三次，因為括好外就大家都有份咯。好啦，二嘅三次係咪係順？二嘅三次唔係六喎，係八喎，因為二乘二，二嘅三次就係二乘二乘二啊嘛。OK，咁所以就係四乘二咯。咁所以就係八咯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 over H 三次，好啦，呢度我哋講喺上面噶嘛，所以就會變咗做二 H 八次乘以八就變咗做16H 八次啦。下面就係 H 三次，得唔得？即係話呢兩個係樓上噶，所以就我哋可以乘埋佢，樓下就下面佢哋乘，咁所以一乘 H 三次就係 H 三次。好啦，跟住然後又嗌交啦，H 八次贏啦，咁所以16H 五次。咁我哋你唔顯示下面 over 一咧，其實 O K 嘅。但係如果係下面係分母贏咧，就記住樓上分子要補翻個一俾佢咯，得唔得啊？so far O 唔 OK？咁啊，跟住然後我哋就繼續啦。啊呢一度咧，要處理咧最難嘅題目就係 D E F 呢度啊。咁我哋呢啲A B C 就比較簡單啲嘅，因為佢哋係加嘅，純粹係減。咁我哋就係話個精髓就係要留意咧，嗰個加咧就係人人都有份嘅。咁啊，前面拆括好先，5A 加二，好啦，跟住就加8A，好啦，正負得負，所以冇變過。然後我哋揾翻同類項就得噶啦，5A 加8A 擺埋一齊，加二減七，OK，俾翻個顏色佢啦，我哋 5A 8A，好啦，跟住就係 OK，咁我哋就合翻睇嘅啫，得唔得？咁好啦，咁所以個 answer。OK A 啊嘛，5加8就係幾多啊？OK 13咯。好啦，跟住然後2減7就係負5，好唔 OK？好啦，跟住然後呢度就難少少啦，因為個負咧就係、大家都有份，就會影響咗前面即係本身嘅 answer。嗱，我哋第一個都係照抄，OK，我哋前面都係照抄，但係問題嚟咯喎，而家本身個 each 前面係隱形咗個加嘅，咁所以就負正得負正得負正得負。好啦，呢度係正噶嘛，負過去啦，負正得負，所以變咗做負5 H 全詞，呢個位要特別小心啊，唔係正五，唔係加5 H 全詞，係負，O 唔 OK 啊？咁好啦，跟住然後都係揾翻
同類嘅啫。嗱，留意一樣嘢，H 二次同 H 係唔相同。OK，咁所以就會變咗做六 H 二次啦，減五 H 二次，跟住再加五 H 減二 H。OK，咁呢兩個又係揾翻啲同類嘅啫。係，sorry。咁所以就會變咗做 H 二次啦，加三 H。OK，其實係個一嘅，因為六減五係一咯。咁但係我哋成日都話一就唔顯示出嚟，所以就諗 H 二次。咁啊五減二就三 H，即係個名。好啦，呢個係最簡單嘅，因為我哋就係話括號外面嘅都乘翻晒入去啫嘛。咁所以咪就係 X 二次乘翻晒入去，同埋 X 二次再乘翻呢一嚿嘢就 OK。好啦，X 二次乘負十一 X 二次，X 二次乘以呢個加 X 二次就變咗加 X 幾多次啊？四次，做完啦。咁呢兩個係咪可以再相加？唔得噶，因為佢 X 二次同 X 四次係兩班嘅人嚟噶嘛。OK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上年考試卷最難嘅題目㗎啦，DEF。咁咧，我哋就話用一個好快嘅方法可以破解咗呢個最難嘅題目啊嘛，就係嗰個故事啊，嗰個醫生護士與病人的故事啊嘛。OK，我哋成日就話呢個係醫生，呢個就係護士，呢個係病人一號，呢個係病人二號啊嘛。咁我哋就話咧，成個醫生咧一定係會救晒兩個病人先嘅。咁所以醫生 X 啦就會救晒括號，OK，X 加三。病人一號同病人二號。好啦，然後個護士咧，記住佢唔係叫一，佢叫加一，所以俾翻個加一佢。好啦，咁啊護士咧亦都會去再照顧翻呢兩個病人，所以 X 同加三，X 加三。再講一次，佢唔係一，佢係加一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咁呢個位就係最難嘅部分嚟嘅。OK，咁然後咧就再去將佢乘翻入去就得噶啦。X 乘 X，X 二次啦，X 乘加三加三 X。好啦，加一乘 X 一 X，咁啊直接寫 X 得噶啦。不過我呢度寫一 X 啦。好啦，一乘三三啦。好啦，揾翻自己有呢度係一、二、第三批 X 二次啦，純 X 啦，同埋純數字。OK，咁啊呢度都可以有顏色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就 X 二次加四 X 加三。好啦，呢度同樣道理，一樣做法嘅啫。OK，佢好似好複雜，但係如果你用咗啱啱個故事咧，最難嘅題目你可以用1分鐘你就先做完㗎啦。OK，又嚟咯喎，醫生、護士係四定負四啊？負四。OK，病人一號、病人二號得唔得？醫生救晒兩個病人，兩個病人。OK，病人一號、病人二號，好啦，係咪四啊？唔係負四，護士係叫負四。OK。夠晒去照顧呢兩個病人，兩個病人分別叫做三 Y 加六，做完噶啦，最難嘅步驟。好啦，五乘三，sorry，五乘三十五，Y 乘 Y 二次。好啦，五 Y 乘加六，OK，30Y。好啦，負四乘三 Y，負12Y。OK，跟住然後負四乘六，正六啊，OK 就負24。好啦，又揾翻自己人。OK。咁啊，所以就15Y keep 住啦。好啦，然後就30減12啦，OK，就18啦，18Y 啦。好啦，減24，做完噶啦。咁啊，唔可以再做，因為 Y 二次同 Y 同呢三個就係分別唔同嘅嘢。好啦，呢條其實好似好難，其實一樣。佢二次咪即係佢兩個自乘一次啫嘛，所以咪變咗2Y 減。好啦，見到呢個方，即係見到呢一個嘅2Y 減五再乘2Y 減五，其實就係又變翻啱啱嘅嘢。醫生救晒後面兩個病人，護士叫五係咪？唔係，佢叫負五再乘以2Y 減五，做完噶啦。二乘二四 Y 二次，好啦，跟住減10Y，好啦，跟住減五再乘以2Y，都係減10Y。好啦，減十 Y 再減10Y 係咪冇咗啊？唔係啊，係負20Y 啊，自己注意呢個位。負五再乘負五加25。好啦，所以就係4Y 二次加sorry 負20Y 再加25，O 唔 OK 先？
OK，咁啊，基本上考試所有嘅格仔題目我哋就做過一次啦。基本上如果你去到考試嗱，當然我哋仲有方程嘅格仔題未做㗎。OK，方程格仔題未做。咁我哋下一個 video 我哋再一齊睇一睇。咁基本上如果你考試能夠啱啱呢啲題目都啱晒咧，基本上就唔止合格㗎啦，基本上係中上水平。OK，咁當然我哋仲有啲文字題啦。OK，咁我哋就下一條片我哋再一齊去睇一睇。